咁我腳抽筋啊，晚晚咧隻腳咧就抽筋抽醒我嘅。我今日嚟咧我就費事貼紮啦。我琴日嚟我都有貼嘅。我將個貼完即係應完嗰啲眼嗰啲咧眼貼咧，我就貼喺竹三里啦、陰擔膠啦、湧泉穴啦。我而家嘅夜晚抽筋咧就冇咗，你可以查記錄㗎，我不停嚟買㗎。我同埋嗰次同一個澳門嘅朋友我去探佢，我話我送俾你，你自己翻去試啊。試完之後佢第二日即刻嚟，佢哋買咗10盒㗎啦。嗰個眼嗌就係啊，有優惠啊而家。買咗啦，買6送1，買咗啦，買咗啦 OK。嗱，我仲有，我拎埋嚟啊！我而家仲有一大堆喺度啊！嗱，係喎。係嘛？係。仲有喺度嘅，咁我食咗我呢啲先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冇錯。咁所以我拎埋嚟，好佩服你，我好敬重你。多謝你。你做好多做慈善噶嘛？你係用你媽媽個名捐去嗰啲保良局。學生，我做扶貧嘅，我中意去啲山區俾啲孤苦老人。積福啊！我唔敢啊！我只係將我嘅快樂同佢哋分享嘅啫。係啦。我自己好開心，我哋係窮等人家出身，即係到而家都有得食有得住，可以有自己能力去幫助人哋。我喺大陸最邊遠嗰啲山區，我先至去做嘅。